簡簡單單咁就一餐可以介紹下今晚食乜餸嘅。咁啊，當然有啲舊餸咁樣啦。咁啊，介紹下啦，有呢個舊餸係咩？就係呢個豆腐粉絲，呢個碎肉煲、碎肉豆腐粉絲煲。咁啊，有啲芥菜啦、蒜蓉芥菜啦咁啊，今晚煮嘅咧就係有呢個粉絲蝦煲，粉絲蝦煲好多澱粉質啊，粉絲係澱粉質可以代替飯嘅。咁樣咧就係啦，咁啊有呢個蝦煲係粉絲，咁當然你會好明顯睇到啦，呢個係粉絲嘅顏色啦，同琴晚粉絲嘅顏色係唔同嘅，呢個清淡啲，今晚嗰個咧就濃味啲，咁啊醬汁個底味都係唔同嘅。咁好啦，咁啊跟住重點推介就係呢一個豬心啊，呢個豬心啊切肉咁啊切片嚟炒啦，豬心咁我炒呢個西蘭花啦，紅燈籠椒啦，黃燈籠椒啦，咁啊有啲卡拿睇下嘅。咁呢個就係啦，重點推介。溫哥華都有豬心賣㗎，係嘛？豬內臟啊，雞內臟就少啲，牛內臟都有㗎。咁所以咧，雞腎啊，有急凍雞腎嘅，有急凍雞心嘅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以前就冇嘅，但係啲西人就覺得哇，原來你哋啲亞洲人食內臟㗎？咦，啲內臟啊，污糟邋遢㗎，我哋啲內臟啊〜俾狗食噶，咁啊點解你人食噶？咁啊睇唔起啦咁啊，但係從經濟角度咧，佢就覺得，你啲人狗食嘅，我哋攞嚟做狗糧、貓糧噶咁樣，咁好啦，咁啊，但係發現咧，喂，整出嚟就唔使加工，乜都唔使做，淨係攞個內臟出嚟咧賣咧，生勾勾攞出嚟賣咧，就仲好賣錢喎。賣到仲好啲嘅價錢啦，係咪仲慳好多？唔需要又劈咗佢，或加工又要精製做狗糧、貓糧啦咁樣。咁所以佢啲西人咧都好識搵錢嘅咁樣啦吓。咁呢個就豬心，呢個就 side story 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呢啲蝦咧就係急凍嘅老虎蝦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入啦。